嗱，洪新傑 Simon 咧，佢好中意做偽證嘅。咁以下落嚟咧有兩單偽證喎。第一，佢話人哋宣道會美孚堂嗰個姓沈嗰個女士咧，就話佢喺個夢中見到阿 Simon 咧就侵犯佢，所以就同啲執事講，結果咧嗰啲執事咧就公審佢，佢就話成間教會公審佢。咁呢個係咪真咧？另外佢咧就話佢就做偽證咧，就問阿 D 我有冇搞過宣道會嗰個有孫女嘅老女人啊？跟住阿 D 就話冇，真係好好笑啊！嗱，大家聽聽佢點講咯。嗱，你唔好係基督徒嘅心良善啊，包括嗰啲牧師啊，牧師比一般嘅基督徒，牧師嘅心仲歹毒啊！阿 D， 我有冇搞過嗰個宣道會美孚堂嗰個有孫女嘅老女人啊？肯定冇。冚家產發夢係當真喎，跟住成間教會公審我喎，當真係有呢件事喎，係咪白痴㗎嗰班人？似㗎啦，呢度有病，嗰班人呢度有病。係你真説話啦，反而嗱，呢單嘢就係得佢講啫。咁我就佢嗰啲影片留言區咧，通通都刪晒嘅，佢唔俾人反駁嘅。試過有一段時間，佢即係早年嗰啲留言區仲開咗咧，我就喺度留言去指責佢嘅問題啦，指責佢嘅不是啦，結果通通都俾佢刪晒嘅。咁所以得佢講冇人講，咁我哋焗住拍片批判佢啦。佢話宣道會嗰單嘢，佢話佢冇搞嗰個老女人。當然，如果真係有嗰個老女人嘅，我都唔會相信你會搞佢啦，係咪？但係佢點做偽證咧？佢問阿 D 喎，佢話 D， 我有冇搞過宣道會嗰個有孫嘅老女人啊？阿 D 話冇。點解你要揾阿 D 嚟幫你做證咧？阿 D 24小時跟住你啊？嚇？佢係你肚裏邊條蟲啊？佢係你跟班啊？喂，第一你搞過邊個女人？你冇搞邊個女人？阿 D 知咩？嚇？佢分分秒秒黐住你咩？第二，佢話人哋成間教會公審佢，點公審你啊？請問嗱，你又作好多古仔嘅時候咧，你都作埋啲細節嘅，包括你屈啊徐繼康啊 Tiffany 啊個媽媽係出嚟做妓女節拍㗎，你都講到繪影繪聲嘅，因為你知道咧，要人信服咧就必須即係將啲細節講埋出嚟啊嘛。你好聰明啊，你知道呢個即係人嗰個意識係要接受呢啲嘢啊嘛，所以你將件事創作出嚟，成為一個古仔，繪影繪聲咁去屈人哋，話人哋老母係出嚟節拍，所以話人哋兩個都係臭罌出臭草，喂，人哋唔揾你唔幫襯你啫，唔奉獻錢俾你啫，你使唔使咁樣話人哋同話人哋阿媽啊？又話臭罌出臭草啊？因為兩個阿媽都係做雞出嚟節拍噶，所以就出咗呢兩個咁嘅，而家佢兩個結婚啦，所以佢兩個臭罌出臭草。你呢個作出嚟作到繪影繪聲咁啊，污蔑人，去侮辱人。咁你點解唔講下人哋點公審你咧？講下個細節啊嘛，點樣公審你啊？第一，我哋唔相信嗰個所謂老女人發夢係你侮辱佢。好啦，我退一步嚟講，我當係真啦。咁人哋都唔會公審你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當嗰個老女人傻咗，佢真係認為係真，咁咪同教會啲人講，咁啲教會啲人就會嚟公審你啊？喂，夢嚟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喂，有個女人發夢話俾你強姦，唔通我去殺咗你啊？或者我報警拉你啊？冇可能噶嘛，你發夢啫嘛。同埋嗰啲執事唔係咁，通常都有幾個執事嘅。你話一個執事傻咗，同嗰個你口中嘅老女人一樣傻咗，都認為你當時就係強姦咗佢，然之後就要追究你。其他執事都唔會啦，邊有人會同佢癲啊？佢話喂，某某人啊，某某姊妹，你發夢啫，唔係真嘅喎，我點幫你公審佢啊？傻咗啊？係人都唔會做啦。教會裏邊肯定有幾個執事嘅，人哋點會咁做咧？你係咪作大咧？好明顯，你做假證啊！揾阿 D 去為你作見證，你有冇搞過或者冇搞過某啲女人？阿 D 話冇，呢個嘢造假啦！阿 D 點知你啊？阿 D 鬼知你啊？所以你唔好講大話啦！成日話自己淨係講粗口唔講大話，你成日講大話，洪新傑，大家認清洪新傑 Simon 呢一個邪惡嘅所謂基督徒嗰個醜惡嘴臉，一定要聲討呢個壞人。